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Gravity Rider 呢個 channel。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最近幫呢架車換車胎，即係自己動手做 DIY 嘅一啲嘅自己學到嘅嘢啦，同埋個經驗啦。咁啊，首先咧我手上咧就有一個呢個嘅片啦，呢個咧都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工具嚟嘅。當你換車胎嘅時候咧，你要將兩個轆拆咗落嚟，跟住再換咗條胎，再將佢擺翻上去。咁中間咧，你換嘅過程咧，架車係要有其他嘢支撐嘅。咁車尾咧，我哋就經常都用一個汽車架。就算你洗鏈啊，或者做其他，甚至你換油嘅時候，你都可以用，即係會用到車尾嘅汽車架啦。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係一個車頭嘅汽車架。咁基本上咧，呢個佢有唔同嘅 size 啦，呢個就係18mm 嘅，咁而家呢架車 RC390 咧，佢嗰個 size 係19mm，咁我就已經裝咗喺個汽車架上面。個原理咧就係呢個會喺呢個 triple tree 下面有個窿，就用呢支片對正個窿對入去，跟住咧就靠呢支片 hold 住個車頭，就成個將佢積起啦。咁而嘅頭殼同埋個車轆咧，就會變咗係離咗地凌空，咁就可以拆咗個頭轆出嚟啦。我換胎嘅時候咧，我係有個頭嘅汽車架，但係我冇呢個啱 size 嘅片，所以我要去訂。一樣啦，所有訂嘅嘢都要等一段時間，變咗咁中間咧，其實我係等唔切，我就直接開始咗個工序，但係就冇用嗰個叫做 headlift stand 嘅嘢啦。我用個方法咧就係屋企有一個可以將成架車都積得起嘅千斤頂，跟住咧就用個千斤頂，用中間攝一嚿木，因為咧木係比較軟啲嘅物質，就頂住個車嘅引擎，跟住咧就將佢積起，咁個車頭亦都可以離咗地。咁當然中間我要擺其他嘢去 make sure 架車唔會好容易就翻側啦，因為咁樣跌車嘅話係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執翻嚟。咁啊呢個係我第一次用一個好 generic 嘅千斤頂去積起架車啦。咁其實咧我係有另外一個 front end stand， 就係都可以積起個車頭嘅。嗰一個咧就唔係用呢支片去頂住個龍頭個底嗰個位置，咁咧就直接係喺個 fork 腳嗰度咧就將佢頂起身。咁但係因為呢架車咧佢就兩條 fork 其實佢係唔對稱嘅，尤其是喺個底個位啦。咁當我用嗰個 stand 去將架車個車頭積起嘅時候咧，就發覺因為呢個唔對稱咧，就令到個車頭會扭埋咗一邊，同埋我覺得係好唔穩定嘅。咁所以咧就最終都係冇採用個方案啦。OK， 咁另外一樣嘢咧，因為我屋企係冇 air compressor 嘅，咁所以咧你換咗條胎上去之後咧，換咗條胎上去之後咧，就要用一個 air compressor， 好，或者中文我唔知叫咩，係啦，總之好個氣流好快嘅一個泵咁樣去泵翻咗條胎，就令佢pop 翻側邊有條鋼線嗰個圈個位咧係食住咗條 rim 入面嘅，咁我哋叫做 sitting the bit 啦。咁啊要做呢樣嘢咧，就變咗我冇就去油站嗰度就去做啦。咁咧平時我哋打嘅胎壓咧，呢架車就前後都係大概29至30啦。咁但係你要 pop 嗰條 bit 嘅時候咧，尾胎咧都還好，去到40幾嘅時候咧，佢就已經 pop 咁樣 set 好咗啦。前面嗰個胎咧，令我意想唔到嘅咧，就係佢需要嗰個嘅壓力咧，仲高過尾胎，而且係好多。最後我應該係去到大概65 psi 先至可以將個前面嗰個轆可以 pop 到入去條 ring 入面啦。本身條車胎佢講嗰個最大嘅氣壓咧係41 psi， 你見到60幾，當然大過40好多啦。咁所以其實我都好擔心嘅，即係 pop 完之後咧，我即刻就已經將嗰個氣壓降翻落嚟，同埋我有少少擔心，其實究竟佢頂唔頂得順噶？佢會唔會好似個氣球咁爆噶？咁同埋佢如果爆嘅時候，因為佢唔係即係氣球嘛，佢係一條胎
嘅硬度強度高好多，佢如果爆炸嘅話咧就可能我就會中咗流彈咁樣就一命嗚呼。咁啊好多你擔心嘅，但係後尾就見到有啲網上嘅片段咧就話，即係佢哋都係半講笑啦。佢哋話我要去到100 PSI 先至可以做到呢樣嘢。咁相對起上嚟60幾應該都盡係安全啩。我唔知啦，總之係咯。今次嘅經驗就係學到嘅就係原來頭碌係比尾碌需要更加大嘅氣壓去 pop 條胎，而今次呢係前面110、70、10、17呢個係個胎嘅 size， 佢係需要用到60幾 PSI 嘅。呢個就係我今次學到嘅嘢啦。另外咧，當我拆個頭碌落嚟嘅時候咧，我係要一個10幾 mm 嘅 Allen key。咁我本身咧有一套工具咧，嗰啲即係六角匙。咁我就可以最大咧我係有10 mm。咁啊懟咗落去咧就發覺唔夠大，咁所以就要另外買一個頭。等我攞個頭出嚟先。咁係啦，當你啲六角匙去到某個尺寸嘅時候，佢就已經唔係一個六角匙，佢係已經係一個 socket。咁啊，要另外去買呢個嘅 socket 啦。咁買嘅時候呢，我係來回咗呢間鋪頭2次嘅，因為第一次我係買錯咗嘅。咁點解我買錯咗呢？就因為我量度呢個 socket 嘅時候呢，即係個窿嘅時候呢，就係用咗個錯嘅方法。咁呢個六角匙呢，大家見到呢，係啦，呢個係12 mm 啦。佢12個 millimeter 咧，係講緊呢個六角嘅即係對面呢度係12，但係我度嘅時候咧就度咗兩個對角嗰個距離。咁其實對角咧我係度咗13，咁所以咧我就係第一次係買咗13翻嚟，發覺咦點解對唔落去嘅？跟住發覺原來自己買錯咗，度錯咗之後咧就再去第二次先至買翻一個啱嘅12 mm。咁啊係一件非常之小嘅事啦，但係亦都係因為今次換胎，所以先引申到自己學到嘅嘢。我相信其實我係知道要度邊一度嘅，只係我度嘅時候呢，唔知點解係將嗰個 caliper 就係咁。呢個就係我度嗰個窿嗰個工具咧，就係叫一個 caliper 啦。咁啊見到呢度我拉開呢個位咧，就係我對咗落個窿嗰度去度嗰個距離。因為我對落去之後咧，就將佢唔知點解嗰陣就覺得要即係將佢拉到最大，又咁大得咁大，最大可能嗰個長度就係啱啦。咁就冇諗過原來對角係一個更加大嘅長度，但係我需要度嘅呢就係對邊。最後我想分享嘅呢就係呢個叫做 rim protector 嘅嘢啦。喺換胎嘅時候就非常之有用嘅。如果你條 link 係唔想刮花嘅話呢，呢個呢就係有一個好嘅作用。咁但係呢就係亦都係因為裝咗呢嚿嘢呢，就令到換胎嘅過程係會難咗啲咯。因為你將條胎拆出嚟或者裝入去嗰陣時咧，嗰啲位咧係比較緊湊，好窄，即係啱啱好可以用嗰個 tire spoon 係可以叫得入去。咁而你將呢嚿嘢擺咗落去嘅時候，同埋好多時咧係唔止用一個 tire spoon，而係係啦，亦都唔止用一塊呢啲嘢啦。咁其實佢中間係有個厚度嘅。咁你將呢個厚度加咗落本身條 link 嗰度咧。再去安裝或者拆嘅時候呢，就會令到嗰個位係更加少咯。我到最後呢，係某幾下呢係直接唔用嘅，咁結果呢，即係我都好小心啦。雖然我冇用，我估應該冇刮花得好多。最後我檢查翻呢，喺我前面嗰條 link 呢，係有一點係唔知係究竟係我換胎刮花定係我自己平時揸車嘅時候就已經撞花咗嘅嘢。咁啊係啦，呢個呢就係我另外一樣我學到嘅嘢啦。呢架車嚟講我會 keep 住用啦，都唔想刮花條 link 啊嘛。但係如果另外一架譬如 track by 咁樣，我唔係好 care 嗰條 link 花唔花嘅話呢，就如果我要自己換胎呢，我就未必會用呢個啦，咁就會容易少少啦。係啦，以上呢就係我今次自己幫架車換胎
學到嘅嘢啦，係一啲或者一啲我之前冇諗過嘅嘢啦。咁中間咁多嘅功夫落嚟，慳咗幾多錢呢？我相信係大概100蚊啩，係咯。我假設如果將架車揸去出面，佢幫你拆埋，佢幫你換埋，同埋係咯，佢會 balance 埋條胎啦。咁收50蚊一條胎，其實都係好合理嘅。咁如果咁計嘅話呢，我就前後幫自己慳咗100蚊啦。同埋最後我想講呢，其實我係冇幫兩條胎去做 balance 嘅，唔係，我有嘗試幫佢做 balance。咁我就用2個 jack stand 啦，或者俗稱叫凳仔嘅嘢啦。通常就係你積起架車，跟住用嚟頂住架車嗰嚿嘢。咁我就用2嚿嗰啲嘢，將條本身車嗰個軸呢就擺上去，跟住呢就嘗試去 balance 條胎，睇下邊度會比較重。咁我就揾唔到條胎邊個位係特別重嘅。但係我就好懷疑呢，因為呢個方法，因為嗰條軸呢，佢唔係非常之流暢，係有少少嘅阻力喺度，所以呢，我相信個結果就未必係咁準嘅。咁但係頭先我呢架車都試過揸到去100公里，咁揸到呢個速度嘅時候呢，都冇覺得呢架車係有啲奇奇怪怪嘅震動啊或者成。咁所以呢，如果你架車唔係揸得好快，呢個步驟我相信係可以 skip 嘅。嗱，都係嗰句啦，因為我唔係專業嘅，咁啊呢個純粹我嘅經驗，咁就大家聽下，覺得有用就 OK， 覺得唔啱嘅話歡迎指正。咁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